咧就如果大家出席今次嘅晚會辛苦啦，大家俾自己亦都俾掌聲鼓勵我哋依然絕食緊嘅朋友。我諗佢哋一定收到大家嘅支持，就會堅定咁樣去要求政府去撤回國民教育科。我哋而家咧就我哋呢個節目就告一段落。咁大家如果有興趣攞翻啲生果，因為啲生果係過唔到一個星期，即係過唔到呢個星期㗎啦。咁希望大家過去我哋嗰邊物資部咧有興趣攞翻個生果，去幫我哋學民之前去減啲負擔，因為啲生果咧係淋唔到過嘢，我哋就嘥咗佢。即係呢啲係公民教育嘅一部分啦，即係點樣去唔好嘥食物，呢啲係公民教育嚟嘅。所以大家係好啦。係多得答謝大家今日嘅參與。你仲要多啲人哋，我哋嘅人仲未夠，我哋要最多嘅人撤回呢個國民教育科。我記得呢個絕食宣言裏邊有一句，佢哋話佢哋點解絕食啊？因為佢哋年輕，因為佢哋年輕，所以佢哋瘋狂。我覺得今晚大家都好瘋狂，但係我哋喺度唔走係唔夠㗎，我哋之後大後日都要同我哋團結一齊，好唔好？第日2點鐘，我哋呢度就會有一個嘉年華，去到5點鐘，跟住之後我哋就會舉行一個集會。我哋聽日我哋有好豐富嘅節目，我哋聽日嘅主題係公民教育科學禮，大家留翻啲精力，今日早啲休息，聽日過嚟撐學民思潮，反對國民教育科。好實際啊！你哋快啲返屋企打電話，即係 call 人哋啦，打嘢咧瞓咗覺唔係幾好，趁佢哋未瞓咧，快啲 call 佢哋嚟，而家仲有時間講。好啦，時間差唔多啦，我哋真係要完，因為現場嘅同學係需要休息。好啊，拜拜，多謝大家。